開箱，今次買咗呢個咧就係 iRobot T380拖地機。iRobot 拖地機。哦，入邊有咩嘢？佢呢個白色係 T380啦。佢聽佢送錯部平版。咦，原來呢個就入邊有咩嘅？哦，係啦，佢有2塊嘅抹地布啦。咁呢個佢個 Beacon 火牛，呢個實際個地拖，咁佢又裝水入去，黐塊布落去，咁就得啦。睇下先，呢度呢塊又係咩咧？係咪2個地拖？哦，唔係，呢個叉電咗咯。呢個叉電咗，呢個機要需要係叉電咗嘅。咁呢個就係實際個主機啦。呢個 T380，咁佢又方便在咧，就可以地，同埋都輕過佢一般嗰啲咧，細部過一般嗰啲兩用嘅。咁呢個就一用。咁睇網上睇個評論咧，就話一用其實好過兩用嘅啲嘢。就咁樣啦。咁個主機就係咁啦，萬事俱備。係啦，而家就拆咗出嚟啦。咁佢裏頭其實好易安裝嘅啫。咁拆咗出嚟個主機咁就得㗎啦。咁就放我左度啦，叉電。咁佢原來咧拖把都有2個嘅。頭先有個乾嘅就黐咗喺呢度啦。咁上面有個濕嘅，同埋都好方便嘅。呢個就喺前面呢度，係啦，就喺呢度咁樣。係啊，仲有磁石功能喺度磁住，都 design 都 OK 嘅。因為始終都係 iRobot 啦。咁佢都係方便嘅。係啦，咁呢度有啲嘅嘢，而家叉電啦，叉完電先至可以玩。原來咁佢裏頭乜嘢都齊晒開頭仲驚冇電池，都發覺應該唔會嘅，原來盒裏邊都有。咁一定有個電池喺度啦。咁就陣放呢個 Beacon 嗰度，咁佢就可以圍住呢個 Beacon 喺度轉，喺度拖地啦。係啦，我研究過就係呢個佢就係咁樣慢慢抹下就乾淨嘅。但係咧，佢啲水就好少啦，但係都 OK 嘅。依咁多雜物嘅地方，咁都係啦。同埋就真係靜過普通吸塵機好多。咁我哋今朝吸完塵，咁而家佢慢慢抹啦，咁樣都 OK 下。同埋最好咧就係佢依個唔需要有任何嘅嗰啲專用布咁樣啦，都幾好玩。係啦，同埋講漏咗咁佢都識 detect 障礙物咁樣啦。咁中間佢仲有個 beacon 咁嘅嘢啦，咁就可以 detect 四圍邊度有障礙物咁樣，佢就會發射嗰個信號，咁佢就計依反射信號咁樣。但係譬如普通呢啲咁嘅位都可以好 random 咁樣去做嘅，都冇乜太大嘅問題。咁佢就唔同一般嗰啲吸塵機有晒畫圖咁精準啦。依隻因為始終係300蚊，佢一新啲1000幾蚊嗰隻 model 好似有嘅。係啦，佢就係咁樣拖啦，佢都 OK 嘅，唔會亂咁撞。佢有 sensor 有剩啦，咁同埋都做好靜嘅，因為佢冇吸塵機嗰個 part， 咁所以就其實齋抹就好靜。同埋仲有一樣嘢大家要留意嘅，頭先我冇講嘅，就係話咧，佢原來係用呢個唔係用鋰電池嘅，用另外嗰隻NIMH 嗰隻電池嘅，係啦。咁樣咁，所以就係佢可能冇咁襟啦，但係就大家唔使擔心嘅。佢網上邊咧就好多呢啲後備電池賣，同埋佢都好易去換嘅，就一擰出嚟啦。頭先老婆講環保呢個問題啦，咁其實嗰隻電池係有得再做嘅，同埋咧佢相對嚟講啲人就話冇鋰電池咁大問題爆炸各樣嘢啦，咁樣。係啦，大家睇下都幾好下呢個同埋換電頭先都應該講一次，佢就係咁另一個螺絲就換到電嘅啦。係啊，佢有個獨立嘅 compartment 陣間可能都係做完嘢，我就影一影俾大家。係啦，咁就真係呢個位咁就係喺另開呢個螺絲就換到電嘅啦。係啦，咁其實佢好多嘢 part 喺網上面睇，
嗰啲叉電啊、轆啊乜嘢位呢，都有其他零件嘅，因為始終係大牌，咁好多嘢都有得替換啦咁樣。咁所以點解買 iRobot 呢？咁其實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可以啲零件係可以換，同埋有多啲副廠咁樣出啦。好，呢個就係最主要嘅原因啦。希望佢襟用啦。